我哋係廣州嘅第一家嘅山寨米粉。米其林咧，從18年到24年，連續7年。米其林佢當時有頒獎俾你，收唔收你錢嘅？冇嘅。珠江台啦，話我翻尋味啦，廣州日報嚟過啦。係因為多到我都有啲都一下唔記得咗啦。咁當時係點諗住做呢間店嘅咧？因為我老婆咧係一個廣西人啊，咁佢鄉下咧就有個有特色嘅食物，就叫做山寨米粉。邊個嚟食點就落就加落去啦。個粉食嘅口感咧就酸酸地，又開胃爽口。因為當時咧喺廣州咧都冇人買呢個食物，咁我哋就試下嚟睇下可唔可以將同名嘅美食帶入嚟廣州咯。點知咧開咗1年之後咧，米其林就過咗嚟咧，頒個獎俾我。最高峰嘅時候，一日賣咗成500碗。你啲豬大腸新唔新鮮㗎？呢度熟嘅街坊都知道啊！我哋每日都係新鮮嗰啲豬肉啊、大腸啊、五花肉啊啲肉類，每日一早佢哋嚟交貨過嚟。反正有啲好多熟客就經常嚟食。喺附近讀書嗰啲小朋友睇住佢大嘅我，8年啊嘛，我有啲睇住佢從幼兒園已經讀初中啦。呢個粉聞起身又真係有一種酸縮嘅味道。哇！呢個粉酸酸地，越食越開胃啊！個酸味咧都係呢個粉嘅特色嚟嘅。然之後呢個豬大腸咧已經處理得好乾淨啊，食起身咧佢屎味唔係幾重。